位朋友大家好啊！乐布我唔讲长，又同你哋见面，我系余荣耀，亦都有郑仲辉。系宇晨你好，辉哥你好，大家好。呢一集咧就讲讲保安范畴嘅施政啦。咁就保安司长黄少泽就回顾咗二一年嘅施政嘅情况，咁啊跟住就会讲二年有啲乜嘢嘅方针。咁啊其中咧即系大家比较有兴趣嘅，有啲啊发生咗嘅，由于啱发生咗，又同呢个未发生时已经印咗出嚟嘅，就系、是、会打击博彩范畴嘅犯罪啊，呢、这个范畴就比较多人有兴趣。咁另外一个咧就同啲大数据啊有关噶啦，呢、这个大数据包括咧即系利用电脑嘅处理嚟到去控罪、防罪、灭罪等等嘅，咁啊。面容嘅辨識呢個必不可少啦。咁有啲就會諗到話，喂，會唔會某啲嘅場合就會影響到嗰個私隱啊？咁當然喺公眾嘅地方，其實就唔應該有私隱嘅，即係喺個馬路嗰度叉車啊，咁你應該俾人知道你幾時經過，以便係查你嘅時候咧就知道嗰個緣由啊。冇理由鬼鬼祟祟，我日頭側下車去邊度都唔俾人知道啊，唔得嘅，係嘛？呢、這個係嘛？有時有啲車咧，唔係私人嘅車，係你揸住架公司嘅車輛，又或者係一啲巴士啊、的士啊咁樣啊。嗱，我諗咧就呢、這個保安範疇咧，嚟緊2022年咧，就有一樣咧係大家會注目啲嘅，就係、是、嗰個國安法。因為香港國安法定立咗之後咧，即、就、係、是、對於香港整個局面咧嘅變化都幾大。香港冇立到國安法嘅，所以咧，阿林鄭話即係就快立噶啦。咁佢由於立唔到呢、這個咧，即係幾任香港特首嘅失政啊呢方面嚇，咁啊要國家為佢立啦，立咗個叫港版國安法。而澳門咧喺2009年咧已經係立咗噶啦。咁啊當然咧，即係唔經唔覺12年啦。咁有啲坊間都有話，喂。又唔見有執行過有關嘅法律喎，咁係咪澳門真係太平到咁交關呢？咁可能澳門就有某啲嘢少少不規則，但係唔至於危害程度咁大。但如果修訂咗咧，就換一個説話會嚴謹啲啦，係咪打擊更嚴呢？咁首先我睇咧，即係喺今年6月4日有啲嘅單位申請燭光嘅晚會，咁結果都搞唔成啦。咁我諗以後。申請都冇人申請啊！咁啊，2022年咧，相信都更容易處理啊。嗱，因為咧就喺澳門自己立嘅2009年嘅國安法之後咧，其實中國當年咧就即係中央嗰邊咧，個國安法咧就係即係比較簡單。係。咁而家咧喺舊年應該今年定舊年，我唔記得清楚啊。中國本身個國安法咧都改變咗。增加咗我又咁睇嘅，因為2009年嘅時候咧，即係大家睇過呢個國安法啦，中央都表示滿意嘅。大家知道澳門嘅立法係要交到去人大常委會去通過噶嘛？備案直情通過去備案嘅。如果佢唔中意嘅話，可以發還嘅，唔係淨係備案嘅。咁我睇啦，當年呢個法律即係行咗12年。即係中間會唔會有咩特別嘅漏洞啊？點樣啊？咁即係萬一有，應該個問題就唔好大。但如果更加完善嘅時候咧，即係呢個防守嘅程度咧就會更高，而可能係憑住呢12年來咧更加高度數據化嘅時候咧，係更容易打擊嘅。嗱，即係除咗國安法之外咧，正啱啱先阿宇 Sir 你講到咧，即係人臉識別啊，咁咧就即係。保安範疇裏面亦提出一樣嘢，喺保障私隱同埋即啱啱先講嗰種高科技，令到大家會擔心個私隱受損呢一、這個平衡點咧，其實咧就係呢幾年咧保安範疇都遇到嘅考驗。嗱，我想提一樣嘢，咁啊大家亦都應該要放心，呢、這個以往都有嘅，就當喺一間酒店發生咗事。咁酒店一般就有監控嘅，好多年前都有噶啦。呢、這個就唔係叫天眼嘅，呢個室內嘅眼嚇。咁警察咧係可以根據需求而要求去睇呢啲錄像嘅，喺大廈發生嘢，
都會睇一個升降機入面嘅錄像啦。咁呢啲咧係喺法律容許之下，或者係牽涉到私隱嘅，但係佢唔係將佢公開，即係唔係話人人睇到。假如有啲嘢咧係證明到有罪，而警方將佢發放俾公眾睇咧，即係公眾係都係依法有個知情權。咁呢個係一個新聞嚟嘅。咁警方係絕對係依法嚟做嘅，都唔係求其立亂去發表出嚟嘅。嗱，其實我哋即係睇翻嗰個所謂私隱權。嗱，我有個幾矛盾嘅地方，就係話一個記者喺一個發生事件嘅現場影咗啲相，嗱呢個公眾地方，但係佢唔會影花草樹木，佢唔係影海嘯，佢一即係一定係影人物，影到係同人物有關嘅。咁所以以往咧好多時咧都打格仔啦，啊，避免咗呢啲咁嘅不必要嘅法律嘅訴訟，啊，咁好啦，其實呢啲咁嘅公眾嘅相片公諸喺呢個傳媒上邊咧係好多嘅，咁呢個會唔會牽涉到侵犯私隱咧？嗱，我相信冇嘅。即係點解呢？我又覺得咁樣，有時人嘅行為要檢點。嗱，我唔好講話啲好似悲傷牛肉面咁嘅事件先啦。啊，咁啊，假如一個做教師嘅，即係女教師，啊，即係大概係25、26歲嘅，咁啊啱讀完大學，即係經過考核做到教師嘅，而佢著到暴露到非常之唔恰當嘅。幾乎好似槍技咁暴露嘅，嚇咁呢個佢自己都要為個行為負責啦。而俾人影到出嚟，學校睇到炒咗個魷魚，咁我覺得呢個抵佢嘅。嗱，所以咧，即係而家呢個私隱同埋嗰個能夠透過呢一啲嘅影像啊，或者人面識別啊，而係對於一啲嘅防止嘅罪案嘅呢個兩個嘅矛盾。即係我哋逐步去分析。我頭先講啊，而你都有講啊，包括話記者應到呢、這個已經係一個比較公眾嘅場合啊。雖然係室內係公眾嘅場合，但係咧，司警有時有啲嘢咧係絕對唔會披露，個案都有㗎啦。我數出嚟啦啊，譬如有某啲嘅受害人士俾人影到裙底啊，咁係唔需要將佢披露喺個報紙嗰度啊嘛，係咪啊？啱唔啱啊？打格都唔係好嘅，即係直情唔好披露出嚟。嗱，有啲呈堂嘅證供，包括咧係性行為嘅，咁係法官睇到嘅啫，係咪啊？法官當然佢有自己嘅道德標準，佢都唔會周圍去講啊、去唱啊，係嘛？咁呢啲咧就真係要確保個私隱啦。嗱，所以咧，即係我哋而家再去改變一樣嘢，就改變我哋嘅思維。嗱，譬如而家內地嗰度咧，好多執行喺交通條例嗰方面咧，佢哋係用好多呢個人臉識別，啊，包括個車牌可以查到即刻係邊個，可能更高精啲咧，知道裏邊影相嗰個。內地更加唔會將佢公開啦。啊，咁咧即係你而家咧嗱，如果我哋將呢一個係納入去個私隱嗰度嘅，咁呢一啲嘅執法嘅行為而攞到嘅證據咧，係唔係？即係我哋以後都唔用呢種咧。但如果凌駕於私隱嘅保護咧，就可以公開嘅。呢啲亦都係以往有嘅。即係我哋特登講啦，有啲所謂叫西方民主國家都有㗎。啊，緝到某一個兇徒，咁啊，然後個兇徒爆出嚟有某啲嘅同犯，咁警方可能將嗰啲人嘅相片係周圍公開㗎嘛，係嘛？咁呢啲會有嘅。當然咧，我哋係即係會一件事咧，係用兩個唔同嘅觀點去睇嘅。即係譬如你嘅行為，甚至乎去過咩地方同咩人一齊，俾人哋影曬嘅。咁啊，你咧就覺得唔係好爽，因為咧呢、這個我點解喺俾你影到咧？但呢個咧喺公眾地方喎。嗱，呢個小事就唔太多唇舌落去啦。因為有好多更重要嘅，包括咧，即係保安司黃少澤司長就話，明年咧，即係會睇下點更進一步管好各口岸，
咁啊，各口岸咧，因為增加咗呢個清貿啦，咁亦都大家最近見到一啲網上嘅圖片啊，即係澳門嘅水客啊，即係非常之活躍，已經出現混亂。咁我覺得咧要整頓個秩序啱嘅。咁司長嘅範疇就係管海關噶嘛，啊，同埋管出入境噶嘛，確實要理順呢方面啦。因為而家咧，我諗咧，即係水客呢個問題咧，即係好多人有持唔同嘅觀點。咁啊，啲小額貿易，啲人揾兩餐啫，咁你佢唔係淨係話佢揾兩餐啊，而係佢影響咗個秩序啊，佢周圍搞到亂扭扭啊。所以咁樣會唔會將來有一條通道啊？你冇搞其他正常嘅旅客啦，有條通道。我覺得不必嘅。總之你正常睇下守秩序，而攜帶嘅嘢係合法嘅，咁你可以當正常嘅帶貨啊，你當搬運啫嘛，螞蟻搬家呢個唔緊要嘅，即係譬如話啊，內地需要你啊帶幾個某樣高級嘅螺絲批，咁老實講，你賺得幾多錢咧？佢都為啲客嘅啫，咁你幫到手。其實呢個我哋咧，即係有時個矛盾嘅地方就係話，水客咁，其實我哋而家因為澳門嘅入關便利，其實我哋好多嗰啲所謂我哋喺平台上面買嘅啊。即係網購嗰啲，其實呢啲咧係更加恐怖嘅。即係講真啊，佢有啲唔係走税啊，而係真係內地咧，你公開賣咧，人哋唔信你嘅。咁你靠澳門帶入去，譬如某樣名牌嘅香水係澳門買嘅，佢信你啊嘛。貴重嘅電子產品。係啦。咁所以咧，呢個咧即係兩地之間咧，而有啲嘢合法嘅喎，輝哥。嗱，我依照佢准許，我帶幾多量？酒幾多量幾多包嘅煙，咁我合法咪得咯？你唔能夠唔俾我過啊嘛！所以而家咧，即係我咧係認為咧，大家喺呢方面咧，即係不妨係思考一下，係個海關秩序係啦，同埋咧即係嗰個水客嘅性質，你呢個我哋要分清楚佢先。即係水客未必一定犯法，但係佢擾亂咗秩序，會係影響咗正常用外嘅人。另外亦都係配合咧呢個橫琴啊，打造粵澳深度合作區啦。咁將來都要諗啦。橫琴口岸好彩而家都係俾咗澳門去管啦，係嘛？咁啊，一站兩檢就將來係咪仲更加簡化呢？即係因為突出呢個一線啊嘛。另外嗰邊二線咧就調轉咯喎，會嚴啲。但呢個嚴啲就唔係我哋澳門嘅權力嘅。是內地方面的權利的，即一線就無法，二線就嚴。將來在珠海，呢叫珠海，因為現在當了呢個橫琴就不屬於珠海的了。我講錯了，珠海入橫琴呢個要嚴。我講錯，不是一線無法，這個是錯的，這個口誤。即一線是簡單一點，就沒那麼複雜。都明白你說的了，明白你說。咁咧，所以咧，即明年的保安的施政範疇咧，仲有即繼續。係即係個電子警務啦，同埋咧繼續咧係將嗰個電即係電子裏邊或者係個網絡裏邊嘅犯罪，即係其實咧舊年咧網絡嘅犯罪其實按照其他嘅犯罪下降咗，換言之咧就網絡犯罪上升咗。嗱講咗上嚟多羅羅都講唔曬啦，幾分鐘都好啦，我哋都抽少時間講一下時事啦，即係周姓商人。即係最近嘅事情啦，咁有機會再詳細講啊。咁近日呢個咧，即係哇，全球都關注啊。咁香港好多 YouTuber 有啲啊逃離咗香港嘅，原香港 YouTuber 都談及啦。咁澳門都有啲 YouTuber 都談到嘅。咁呢位就係譚博啦，佢幾個節目嘅，即係包括喺張寶華嘅節目咧，喺沈旭輝嘅節目都談及嘅。咁好多人都關注到。咁由於咧內地就嚴打呢個賭博，咁有啲人講話嚴打不法賭博，喺內地嚟講冇話合法定不法噶，逢賭博都係唔啱噶啦。澳門咧因為特殊，就容許佢喺攞牌之下就有啲合法嘅。嗱，我咧就即係亦同你一樣，我睇咗好多 YouTube， 因為咧好多都係即係唔係好似除咗譚博啦，我哋澳門人咁貼心貼身去感受，因為咧我哋嗰個賭收咧係我哋嘅主要嘅政府嘅收入來源。好多係人民逆運嘅，咁其實大家長期都知㗎，
即係而家呢樣嘢，即係東山事發啦，亦都好多坊間所講嘅，我哋都轉述一下。咁當然啦，如果我哋有咩問題，大家就指正啦。咁根據一啲賭廳啊，佢哋講法就話，原來某啲嘅唔見得賭出嚟嘅數字咧，好勁嘅。你唔好睇澳門最勁嘅時候，哇，一個月咧，即係有成啊，幾乎係300亿平均啊，但係咧，其實係唔止嘅可能。但係有啲數字咧，或者冇喺呢個報税嘅網絡，即係而係走漏咗，亦都牽涉到可能有啲咧係屬於清洗黑錢，即係所謂台底嘅數啊。清洗黑錢啊，包括咧唔係一定嗰啲黑錢就係啲非法嘅嘢，係呢個行為非法而將某啲嘅錢咧喺大陸賺到嘅，而冇充足報税嘅，係逃離咗大陸，係轉移去咗美加，益咗人哋。咁呢啲嘅就會令到國家咧係一個損失嚟嘅，而呢啲嘅數咧被誇大到啊！但係呢啲我哋照人哋所講嘅講咗先嚇、新聞就唔應該講全聞嘅，但係而家呢個唔係新聞，就話聽講歷來夾埋夾埋咧，有大概120,000亿元咁勁嘅嚇，澳門元啊！嗱，呢啲都係即係正如你話齋咧，未經證實嘅喎。但係咧，你計唔到。我哋即係而家會擔心咧，因為咁樣嘅即係一個風暴咧，會影響到澳門。第一個咧就係、即係跟住落嚟六月份個賭牌嘅續約啦。唔知因為呢件事會唔會有造成一啲影響啊？第二個咧，如果真係咁嘅説話，澳門如果要維持翻我哋嘅高嘅投注額，其實咧可能因為即係對於呢啲所謂貴賓廳裏邊嘅投注咧，可能會窒礙。嗱，咁啊睇翻疫情前啦，已經有好多人話經過咗好多個調整之後咧，已經健康咗好多噶啦。咁啊唔係完全靠貴賓廳，好可能某啲嘅數字根本都入唔到澳門嗰個統計之內嘅。咁變咗咧，個影響或者唔係咁勁啊，咁啊已經係靠中場咧，對比就多咗噶啦。咁啊時間亦都真係好有限，我哋跟住又要做直播，咁啊有機會再錄一集好冇？好，多謝輝哥。